咁所以我就覺得嗰種甜言蜜語啊，嗰種糖衣包裝過嘅説話，俾到一種滿足感我咯。咁我就會好沉咯，即係好似上癮咁樣，我就覺得啊，我再想要多啲，再想要多啲。跟住就然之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我都話唔想再見到你啦，八嘟咁樣。跟住我就一巴車埋佢。好戲劇性喎！係啊，嗱嗰時我仲有個 friend 嘅，我仲有個 friend 陪我嘅。一日同3-4個男仔出街啫。嗱，我有個原則嘅，就我出街嘅啫，我就唔會搞啲乜嘢好快就進入一段關係，因為太快進入一段關係咧玩唔長。所以我覺得你呢個係雖然你之前係戀愛腦，但係你呢個有一個好處嚟嘅咯，即係起碼你知道長進咗啦。係，所以嗰陣時已經覺得，原來感情只係佔據我人生入邊好少嘅一樣嘢，同埋你有錢就有仔嘅。同埋其實咧，你自己在意你自己啲事業或者你自己啲 project 咧，你係唔會咁 care 到底，即係你根本都冇時間去覆嗰條仔，你冇時間去戀愛腦佢，你冇時間去睇佢有冇覆你 message，咁其實你就已經脫離咗咯。係啊。大家好，又嚟到同你私 Chat 嘅師傅環節。咁今日我哋就會講一個萬眾期待嘅 topic， 就係戀愛腦。我覺得作為一個曾經嘅戀愛腦咧，我對於呢個 topic 咧非常之熟悉嘅。我最憎戀愛腦。唔緊要，你憎曾經，但係你而家唔係咯。我而家唔係，我而家係要拯救戀愛腦。冇錯，戀愛腦太辛苦啦。你點樣發現自己係戀愛腦？好明顯，我曾經覺得呢個世界上最辛苦嘅事就係你中意一個人，好痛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唔知你有冇呢種經歷啦。我係誇張到點咧？我係24小時都會諗住嗰個人啦，跟住我一見到電話我就想睇啦，好想打俾佢啦，即係我係嚴重到呢個程度，即係上癮嘅嗰種感覺咯。然後咧，我尋親嘅都係 fuck boy。好辛苦，非常辛苦，因為佢哋對我嚟講有一種好致命嘅吸引力。首先啦，因為我屋企好嚴嘅，即係咩有門禁啊，唔知點啊嗰啲，即係由細到大都係好乖嗰種。所以我對於一啲渣男啊，或者係啲曳曳地嘅男仔，我會覺得係有一種哇嘅嗰種吸引力。我都明嘅，即係你覺得佢可以帶你去一個新世界。咁就好大鑊啊呢件事，因為你知道渣男有一個特點就係佢哋會若即若離，佢哋好識玩，即係我完全係菜鳥級別，都對住個青銅啊定白金啊，我哋王者榮耀嗰啲咁樣，我完全都唔係佢嘅對手，但係佢哋就會覺得好好玩咯，因為我呢一種，因為佢哋完全係拿捏捉得住你，係啊，咁佢哋就會覺得好似有一種好容易得到嘅感覺咁樣。係啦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真係好辛苦，即係好似完全係戒唔到嘅嗰種感覺。哇！24小時一望住部電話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望住個電話，我就想攞嚟睇咯。一望住想攞嚟睇，佢唔覆我，我就會失落，即係全日嘅心情就好似過山車咁，好辛苦。我而家諗翻覺得好辛苦。其實我都有經歷過呢個階段，但我冇咁誇張。但我又唔覺得我嗰陣係戀愛腦，係初戀咯。即係初戀嗰陣時係會比較重視啊，即係覺得佢唔覆我點算？即係睇下先覆咗未咁樣，或者成日都會好諗住佢，好想揾佢。但我又覺得初戀嗰種感覺又未至於去到真係戀愛腦，即係只不過係真係。因為嗰陣時，我唔知可能真係青春期荷爾蒙問題，你會好在意咯。但係後尾大個咗就冇咯，即係同埋嗰陣時之後覺得大家真係唔啱 key， 唔啱 key 就唔啱 key。但係我覺得戀愛腦咧係明知唔啱 key都會覺得係啱 key，即係覺得可以有機會變成一段好感情咯。我係咁噶，佢哋哪怕佢哋咁對我都覺得我哋係會有好結果㗎。我覺得只要我再做好啲，或者只要我再點就可以留到佢咯。做戀愛腦嘅朋友係最慘嘅。係㗎，我嗰時身邊啲 friend 就話佢真係 fuck boy 嚟㗎嘛，唔係，跟住我就話係啊，佢係啊，但係我個心知道佢係，但我仍然都會中個頭埋去咯。我幾時先至斷咗呢啲咁樣嘅有毒關係咧？就係第一次中意嘅男仔咧，佢冇做到我男朋友嘅，我第一次中意男仔，咁佢就有一次就同我講話叫我上佢屋企。咁我就覺得你又唔係我男朋友，咁我做乜嘢要上去你屋企咧？咁嗰下就清醒咗咯，就覺得其實佢真係想同我玩。咁你都算係一個理智嘅戀愛腦，嗰下係理智咗咯。但係我拒絕咗
上佢屋企之後咧，我自己喺屋企喺度喊咗一個禮拜，我唔知自己諗乜，即係你理智得嚟，你又你理智同埋你個內心分得好清。係啊，即係感性上我係想去嘅，但係理智上我又覺得其實去咗都唔會有結果咁樣咯。但係完咗呢一段關係之後咧，到我下一次真係拍拖咧，我仍然都係咁戀愛腦。我後尾拍拖，我嘅初戀男朋友啦，我覺得佢係有少少情緒病，即係佢份人係好暴躁啊。同埋佢後尾出軌咗軌之後咧，我又原諒佢喎。我有好多朋友都係戀愛腦啦，我發現啦，唔知點解佢哋係真係對住特別差嘅男仔係特別戀愛腦咯，特別沉咯，即係佢可能對住啲正常斯斯文文好嘅男仔咧，係唔會戀愛腦嘅，但係佢哋一對住啲真係好渣，講緊係真係可能一拖幾咁樣，佢哋係唔知點解就特別沉咯。我完全係唔知點解佢哋會咁樣咯。我覺得係因為渣男太識得用甜言蜜語去包裝佢哋嘅話術，而我就係好缺呢一樣嘢，因為我屋企嗰個環境啦，即係我做得好咧，唔會有特別嘅讚賞，係應該嘅，即係亞洲人都係咁，你做得好就係應該嘅咯。但我做得唔好咧，就一定俾人鬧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嗰種甜言蜜語啊，嗰種糖衣包裝過嘅説話，俾到一種滿足感我咯。咁我就會好沉咯，即係好似上癮咁樣，我就覺得啊，再想要多啲，再想要多啲咁。有個可能就因為本身你比較缺愛咯，真係。係啊，我發現真係好多戀愛腦人士都係因為本身係啊缺愛咯，同埋我好容易被感動㗎。即係可能佢請我食一串魚蛋燒賣，買杯嘢飲俾我，我就覺得佢好錫我，對我好好。係啊，佢哋有陣時係即係有個 message 或者突然間即係過嚟接一接佢哋，或者見一見佢哋，佢哋就即刻沉翻㗎。係啊，同埋佢出軌咧，佢同我 say sorry 咧，我就好快就會原諒㗎啦。我覺得，佢下次應該唔會嘅，但係佢下次都係會。每個人都會有嗰個 friend 就係佢哋成日都呻，即係成日都呻話呢個男仔點對我，即係我唔知點算好，跟住就喺度講到話哎呀分手啦，算啦，唔好再追啦咁樣。但係之後啦，第二日佢哋就會又一齊翻，係冇嘢㗎。之後就一齊翻或者繼續追，即係突然間又好愛啦咁樣。所以做佢哋朋友好辛苦，因為你會睇住佢一路陷落去，跟住你就覺得唉唔知點。係啊，到最後點解會散？仲要係佢同我講散。12月31號啊！我最憎人哋跨年啊、大時大節啊，同我講呢啲咁樣嘅嘢。仲要咧嗰陣時係因為倒數啊嘛，倒數咧我嗰陣時同屋企人咧係去食自助餐，仲要買埋佢嗰份，佢放飛機咯。哇！好過分，跟住佢就話我唔想再同你一齊啊八嘟咁樣，跟住就話我而家要去蘭桂坊玩，跟住然之後佢就話我哋分手啦咁。但係其實前面佢已經係出咗軌好多次嘅。嚇！你接受能力咁高嘅？係啊！我嗰陣時嗰下就真係覺得好嬲咯，同埋好唔開心咯。所以大家明點解佢係師傅啦？佢經歷咗咁多劫，佢而家成師係正常。係啊。跟住咧，我仲要係倒數結束咗之後啦，我嗰陣時喺九龍嘅一間酒店嗰度食自助餐嘅。倒數結束之後咧，我就坐地鐵啦。你知道垂直咁樣蘭桂坊幾多人？我係逼入去，我逼到入去嘅時候，我見到條友攞住一支酒啦，盤劈咁撻咗喺路邊。我唔知佢飲醉未啦，我認為佢飲醉啦。跟住我一去到，我就踢一踢佢，我話點啊你咁樣。跟住就然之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。我都話唔想再見到你啦，八嘟咁樣，跟住我就一巴車埋佢，好戲劇性喎呢個。嗱嗰時我仲有個 friend 嘅，我仲有個 friend 陪我嘅，跟住佢又係食花生咁樣嘅，咁可能有個 friend 喺度，我嗰下又按捺不住，咁樣咯，跟住然之後就走咯。我覺得你係做得幾好，但係你之後冇翻去噶嘛？即係你個真係完咗㗎啦嘛？完咗啦，跟住嗰次係我第一次落蘭桂坊玩。咁你都算係一個理性嘅戀愛腦，即係你未戀愛到一個地步係佢，不過其實都唔係嘅，你都經歷咗好多次風波。但係嗰下我就真係覺得，我到底之前喺度做緊啲乜嘢咧？但係呢件事係對我嚟講好大嘅打擊嚟嘅。我之後就唔敢再信男仔，而呢一個就係開始咗我越仔無數嘅開始。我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，我為咗想治療戀愛腦呢個問題，我就發現咗一樣嘢。如果我同一時間中意好多人，我咪冇戀愛腦咯。
點知你一次過戀愛晒所有女？係啊，我一次過戀愛晒所有人，我咪冇戀愛腦咯。咩係戀愛腦？就係我沉一個人船啊嘛，我冇可能沉好多個人船㗎。之後你嘅結論咧？係啊，係 work 嘅。係 work 嘅，同一時間同好多個人傾偈，分散自己嘅注意力，咁我咪冇戀愛腦咯。但係一個唔好嘅解決方法嚟，好差，好虛無。其實咧，因為我自己分析啦，戀愛腦咧係一個價值觀問題。即係你覺得自己嘅價值，嗱得罪啲講句啊，當你自己覺得自己價值唔夠高嘅時候咧，你係好容易俾一個你自己認為係價值更加高嘅人啦，或者係即係可以俾到你高價值嘅人去吸引到嘅。即係所以點解啲女仔特別中意啲壞男人、渣男咁樣，因為渣男都好識包裝自己噶嘛，即係都會包裝到自己好似好成功啊，或者好好啊，好多 friend 啊，好型啊咁樣，即係好成件事就好似好正咁。跟住你一個自我感覺唔良好嘅人就會覺得，哇！我可以接觸到呢啲咁 cool 咁型嘅人，哇！好正啊！即係喺邊度揾啊？呢啲咁 man 嘅男仔或者咁有氣概嘅男仔係咪先？跟住就係往往呢個位咧中咗，佢哋就會變成所謂嘅戀愛腦咯。基於就係因為其實佢哋唔係好愛自己咯。係啊，核心係唔係好愛自己咯？但係頭先你咪話見到呢個價值好高嘅人，我就好心動啊！冇啊，我完全冇呢種睇法。只要我漁翁撒網，我話知你價值高、價值低、靚仔乜乜物點都好啊！我漁翁撒網，魚夠多咁啊冇所謂啦，係咪？我嗰時係呢個心態。唔係咁係嘅，你之後去到你如果夠膽漁翁撒網，你就已經脫離咗戀愛腦。係啦，所以我就覺得，我同一時間追得夠多人。咁我咪唔會沉一個人船，我咪唔使咁辛苦咯。但係我覺得係因為嗰個時候你已經對自己嘅評價好咗啲啦，即係你覺得自己係有呢個潛質去撒網到咯。但係嗰種評價係好膚淺嘅，就純粹係覺得咁我都唔係好樣衰，咁同埋咧by the way溝仔咧唔需要好靚嘅，好靚嗰啲女仔溝唔到仔嘅，因為咧啲仔覺得好難接觸。係你正正常常就 OK 㗎啦，fuck boy 都唔一定靚仔啦。我聽過好多渣女咧，係啊，都唔係好靚㗎。係啊，真係一拖幾嗰啲咧。其實主流嚟講唔算係好靚咯，亦都唔係人哋想象中嘅身材好好啊、腿長啊、胸大腰細、攞大嗰種，完全唔係咯。佢哋個樣係好普通㗎咯，但係你係唔會估到原來佢係收埋咗3條仔，仲要有啲仔係真係好為佢付出嗰種，你係唔會知嘅。但係一定要識得講嘢，係好識氹人，好識氹人。所以我把口係咁樣練出嚟嘅。一日同3-4個男仔出街啫。嗱，我有個原則嘅，就我出街嘅啫，我就唔會搞啲乜嘢好快就進入一段關係嘅，因為太快進入一段關係咧玩唔長嘅。所以我覺得你呢個係雖然你之前係戀愛腦，但係你呢個有一個好處嚟嘅咯，即係起碼你知道長進咗啦。係，你知道有啲咩係該做唔該做，但係我覺得大部分戀愛腦都係即係會行到最勁嗰步，跟住就變咗佢哋之後就會好慘咯，即係覺得自己失去咗好多咁樣。但係同一時間溝咁多條仔都唔係解決戀愛腦最好嘅方法，因為其實好差㗎。我嗰個諗法，我係冇安全感啊嘛，我缺愛啊嘛。我同一時間喺咁多個人身上面揾，咁我咪可以有好多安全感、好多愛咯。其實我喺人哋身上面揾安全感同埋揾愛啊嘛。係啊。但係其實安全感係自己俾自己㗎嘛。你同埋頭先你都話係要自己錫自己㗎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後尾咧，再進一步係點樣 upgrade 嘅咧？就係我終於拍咗個長拖啦。拍咗一個好長、好穩定嘅拖之後，我終於明白到底一段長嘅關係係要點，同埋嗰陣時咧，我已經有自己事業啦。嗱，有自己事業好重要。係啦，有自己事業好重要。已經有錢啦。好似我唔記得咗自己幾多歲，好快揾第一個10萬、20萬、30萬，跟住就咁上，10萬去到100萬就好快。所以嗰陣時已經覺得，原來感情只係佔據我人生入邊好少嘅一樣嘢，同埋你有錢就有仔㗎啦。喂，同埋其實咧，你自己在意你自己啲事業或者你自己啲 project 咧，你係唔會咁 care 到底，即係你根本都冇時間去覆嗰條仔，你冇時間去戀愛腦佢，你冇時間去睇佢有冇覆你 message，咁其實你就已經脫離咗咯。即係你會。同埋你係 focus 喺自己嘅嘢，你咁樣係尊重緊你自己，變相你會係咯脫離戀愛腦就係咁簡單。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嘅方法去脫離呢一樣嘢啦，係真係好過咩玩仔啊，咩一日唔知同幾多條仔傾偈啊咁，即係呢啲好虛無。做渣女係治標唔治本嘅，即係你可以
玩，你中意點玩，死玩爛玩都得，但係唔會可以冚到你嘅空虛咯。係你到最後其實，因為其實你講真，你做渣女，你玩好多仔，你以為你玩好多仔，但係其實啲仔都係玩緊好多女，你可能都係佢哋其中一條魚嚟嘅。係啊。咁喺呢個情況底下，其實你最後都係空虛嘅。你真係好講真啦，你有咩事，你可能真係屋企有好大件事啦，你可能爭人好多錢啦，或者你有啲大病啦，跟住你企出嚟話我而家好大鑊。呢班人係未必會出嚟幫你嘅，呢班人係唔會救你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認真拍一個拖，一個好愛你嘅人或者 friend 都好啦，喺你需要佢哋嘅時候，佢哋係會企出嚟咯。我覺得係咯，拍拖啊、friend 啊，所有嘢都重要，但係我覺得最重要都係自己。係啊，可能因為我真係自己經歷過一啲好 dark 嘅時間，因為係我自己陪我自己過，我就只能夠信任我自己。都係，同埋你係要增值咗你自己，你身邊嘅人先至會。你會吸引到好嘅人咯，係啊，因為你個思想健康，同埋你自己正面咧，吸引翻嚟嘅人都正面。你個人唔正面，吸引翻嚟啲人都唔多正面。係啊，我好同意你講法。所以點樣治療戀愛腦呢一樣嘢，似乎都真係只能夠係自己幫自己。即係雖然咁講好老土啦，但係呢個係真嘅。咁大家記得多啲 focus 自己，我哋一定會越嚟越好，唔好成為一個好傻豬嘅戀愛腦。依家就去到同你私 chat 嘅信箱環節，依家回答大家嘅提問。好，第一條問題，唔知你有冇同感？同班舊同學出嚟食飯，個個講緊自己份 intern 有幾勁，準備去邊間大公司，我就好似冇嘢好講，份兼職都好普通。我覺得份友誼變咗質，好有壓力，仲應唔應該維持呢種聚會？你覺得唔舒服就唔好去，你覺得舒服就可以去，因為我自己覺得。你去嚟做咩先？即係到底純粹為咗聯誼啊，為咗見啦，定係有咩原因先？因為我自己咧就好憎無效社交。即係如果我覺得淨係出去飲飲食食啊、飲嘢啊、去玩，或者我自己覺得唔舒服嘅話，我就會唔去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好珍惜佢哋，你好珍惜呢份友誼或者呢段關係，咁其實去下都無妨。咁所以就睇下你點樣睇呢啲聚會咯。其實我覺得，如果大家真係 friend 咧，咁佢哋講自己啲 intern 勁啊，或者公司好咁樣，但係其實因為佢哋唔知你過得唔好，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唔知啊，其實我覺得朋友有陣時就係要分擔呢啲不開心噶嘛，咁可能你都可以同佢哋講下，即係你覺得而家份工好普通，其實你可能同佢哋傾下，可能如果佢哋公司有 position 嘅話，可以介紹你都唔出奇嘅，即係你有不滿可以同 friend 傾咯。我覺得嗱，首先我哋唔好覺得太有目的性先啦，因為始終佢有啲尷尬，即係舊朋友、舊同學舊朋友有幾舊咯。係啦，同埋我都唔知道你同佢哋熟到咩程度啦。咁我 suppose 當你哋以前係有啲關係或者有啲感情喺度啦。咁如果呢種聚會你覺得即係同佢哋係有啲感情嘅，你仲當佢係 friend 嘅，咁可能遲啲佢哋做得好會提攜下你咧。係咯。係好難界定佢係咪有效或者無效社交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真係覺得即係學你話齋，如果佢覺得唔舒服就唔好去。係咯，自己開心最重要，我覺得。因為我自己就冇聯絡我啲舊同學。唔係你都有類似情況發生啊嘛？即係之前你去嗰啲聚會，你唔會出去噶嘛？係啊，睇下嗰個心情咯。如果我覺得好攰，我就唔去咯。但係如果我覺得嗰個心情幾好就去，因為我覺得我係比較難攞嚟做例子，因為我真係極端地嗌啊。哦，咁係。係啊，我係真係覺得我完全唔需要見人都冇所謂。如果我真係見嗰個人，即係證明我好重視佢。係咯，所以睇你自己啦。係咯，都係睇自己開心啦，唔開心就唔好去。冇錯。我同佢曖昧咗大半年，會單獨出街傾心事，有親密行為，但就係唔係情侶。問過佢我哋係咩關係，佢話而家咁樣唔好咩？我好 confused， 想要段穩定關係，但又怕逼得太緊，會連呢種關係都冇埋。呢啲現代人嘅模糊關係，究竟要點處理？其實曖昧咗大半年，你都講到咁，佢都唔確立關係，咁就係拖咯。吊緊你。其實係啊，成年人嘅世界，沉默或者模糊不清嘅答案已經係一種答案。如果佢真係好中意你，或者真係好撞意你，佢恨不得而家就話不如我哋一齊啦 ，BB。咁佢都咁你都知啦。
我覺得其實有陣時你唔使問，你心入邊已經有答案。因為佢話而家咁樣唔好咩？咁即係佢係好，佢唔想負責任。係咯，同埋佢係好滿意而家嘅現狀咯。係啊，佢唔想負責任。係啊，佢唔想穩定啊，佢唔想同你穩定啊，可能。有啲人就係咁啊。係啊，即係佢又害怕失去你，但係佢又想揾方法去吊住你。係。但係其實佢就係唔想要你，佢唔想負責任咯。單獨出街傾心事，有親密行為，到底係有幾親密？我覺得如果佢咁樣講，應該都親親地。係啊，即係到底係有幾親密咧？佢只係想同你維持一種肉體上嘅關係，或者呢種有種叫做各取所需嘅狀態。佢唔乜嘢係情侶先？情侶就係你會好 care 另一半嘅感受，可能你會負一啲照顧對方嘅責任。佢唔想照顧你咯。同埋佢會想一齊有將來，但係佢如果唔同得你發展，就真係未必有考慮過同你一齊嘅將來。就係各取所需，即係佢呢個狀態需要人陪，咁咁啱你又喺度，僅此如此咯。係咯，就沒有然後。所以嗱，你可以揾樣嘢去試下佢嘅。你可以試下同佢暗示。嗱，我唔知佢同你係朋友定係點啦。你可以試下同佢暗示話啊，有個男仔追緊你，或者你而家出現咗啲競爭對手。如果佢面對住威脅，一個中意你嘅人係會想同你確定關係，但係如果你咁樣講完，佢都係咁你開心咪得咯咁樣，咁其實佢都等於放手俾人。係咯，咁個答案已經出咗嚟。係啊，你可以試下呢種聲東擊西嘅策略，希望幫到你啦。咁但係你都唔好過分傷心啦，因為其實你都大半年嘅話都岌岌可危㗎啦，我覺得。好，去到第3個問題。我去旅行嘅時候，因為飲醉酒，同個識咗1日嘅人發生咗一夜情。我好愛我男朋友，返到香港見到佢，內疚到想死。我應唔應該同佢坦白？我知坦白可能毀咗段關係，但收收埋埋，我覺得自己好賤格，對住佢好辛苦。咁應該點算？哇！咁呢個真係好睇你啦。其實你都知道講咗最壞嘅打算就係會冇咗個男朋友。咁但係如果唔講，你又覺得好辛苦。咁就要睇下你覺得辛苦啲啊，定還是講咗難受啲啦？係啦，呢個咁大嘅責任，呢個都幾大鑊。係咯，嗱，做最壞打算先啦，不如最壞打算咩？就係分手咯。你接唔接受到分手呢一個結局先？咁如果你接受到，而你都覺得你自己做過嘅行為應該承擔翻呢個最差嘅結果。咁你做好呢個心理準備，咁你咪講咯。係咯，但係如果你係冇呢個心理準備，就唔好講咯。咁冇㗎，因為呢啲其實你預咗你一講，可能就係啊完㗎啦。就睇下你到底會唔會接受到呢一種背叛人嘅內疚感咯。係，同埋你會唔會勇於承擔你做過嘅錯事咯？係咯，係啊。咁同時間地，你男朋友到底會唔會係有一個知情權呢？而你做嘅呢一件事，即係我覺得佢男朋友都無辜咯。其實係，如果係你會唔會講？即係假設，我覺得你唔會啊，但係假設你真係發生咗呢樣嘢。嗱，假設啊，我覺得酒醉咧係3分醒嘅。咁我覺得其實飲醉酒嘅時候，你做得呢個行為，你自己都係知嘅。係，我都覺得係，因為你飲醉酒唔係你個人迷咗啊嘛，你係知自己做緊啲咩。係啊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會同佢講然後分手咯，我會承擔翻我做過嘅錯事咯。我都覺得係啦，我同佢講分手或者點樣，到底佢仲同唔同我一齊？呢個係佢個選擇，佢有得揀。係咯，但係你都要承擔。我自己覺得我會承擔翻呢個錯嘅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做錯咗。係啊，同埋如果我覺得內疚咁，即係我自己係意識到係錯咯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如果你係愛你嘅男朋友，就唔會做一件事咯。即係如果你做得呢件事，其實你對佢嘅愛都愛極係有限。你當初你發生呢一種關係，你做呢個行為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做過選擇。係，因為你成個過程係有一段時長㗎嘛，即係你由認識嗰位識咗1日嘅人啦，同埋你飲酒啦、上房啊，你好多個機會可以逃跑喎。係啊，你就算去到臨發生嗰下，你都可以話 stop。係咯，唔好搞住。係咯，你嗰下俾你嘅慾望沖昏咗頭腦，其實你已經選擇咗擺低咗你男朋友，你嗰下已經係唔愛咯。我都覺得係，因為其實係咯，
理論上你由一開始其實我唔知你會唔會，但係如果我係去即係可能我自己去玩啊，咁我有男朋友啊嘛，即係我你都會避忌下啦。唔係我真係會可能唔會好刻意咁樣講，但係大家講起啲話題嘅話，我就例如話去過咩地方食飯咁，我話我同我男朋友都去過咁樣，即係會劃清界線咯。係啊，即係你自己都係意圖及企圖地俾咗個機會人，同埋其實你而家都係內疚到想死啫嘛，你都冇講話到底係咪仲有愛。即係你個已經唔係愛啦，你得翻愧疚。係愧疚應該係大過愛咯，呢種情況。咁到底仲係咪要一齊咧？我覺得呢一個要留翻俾你自己諗咯。我都覺得係，就係咁。今日同你私 chat 嘅環節已經結束啦。如果任何疑難雜症，歡迎掃呢一個嘅 QR code，然後 send 去呢個 WhatsApp group，師傅就會逐一解答你哋嘅疑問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